同大家介紹呢個英文字 narcissism，N-A-R-C-I-S。乜唔係自戀咩 narcissism 英文就叫做自戀。咁樣其實好多人都話我覺得其實大家係對我有少少誤解同埋係妒忌我嘅。係因為其實你根本就係咁有實力。唔係 narcissism 咧，佢唔算係最嚴重㗎。係佢嚴重到即係到病態嗰啲叫做 narcissism 狂，叫自戀狂。人版係你啱係啊，傾狂見我哋傾狂咁大嚿啦。喂，身邊梗有啲人係咪？佢係好自戀啊，自戀到爆啊！即係覺得我就係靚咯。唔係，好簡單嘅。強你去啲實壁咖啡啊，或者啲嗰啲 office building，咪出面有塊鏡，咪鏡啊，其實玻璃跟住有啲反射嗰啲咩嘅，跟住你行過你見到嗰啲人。唔係根據呢個心理學家計算出嚟咧，9個人行過，咪10個人行過呢個玻璃，9個咧都會望一望。正常嘅，禮貌上都要睇下自己自己啦。禮貌啊，反正就係禮貌上真係嘅。戀咯。嗱，我哋3個當中咧，講真，林德榮係當之無愧㗎啦，冇人質疑佢係自戀到爆嘅。何以見得咧？嗱，等大家 call 入嚟咯。嗱，我哋等你 call 入嚟，講下身邊有冇自戀講，或者3個裏邊你覺得你有留言俾我聽，你叫我哋搞一個鋪喺度，3個裏邊邊個最自戀？邊個係冠軍3個，你剔。冇理由係我贏嘅。一定係佢嘅。不修邊幅嘅人，唔理儀表嘅呢啲啦，24小時要化妝嘅，掛埋啲麒麟硬做咩？總之咧，嗱，最高票數嗰個星期一按咧，唱歌俾你聽。跟住又播你嗰首。喂，係講真，記住俾個 like 我。係。投我哋首歌，我哋首歌而家咧即將會入 My 做至尊流。我再澄清下，我時 sell、爛 sell、狂 sell，OK？因為有人投訴，好似係真話啫。我時 sell、爛 sell、狂 sell。睇咩人講咩嘢，你聽到咩咯？衝人啊！你咪聽到咩咯？係咪先？OK 啦，等你啦。